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支腳架啦。咁其實咧就真係試用咗好耐咧，終於咧都可以有機會同大家介紹呢支洋葱嘅三腳架啦。咁啊講翻啦，即係之前咧，其實呢支三腳架咧已經俾咗一段時間嘅。咁咧工程版啦，咁亦都好多改進嘅地方咧，可以同咧廠家去講下。咁啊，然後咧就終於咧，即係而家就出咗啲改進版。咁所以咧專登拍片同大家咧介紹一下究竟改進版就有啲咩新嘅改進嘅。喺開始條片之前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乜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咁對於產品啦，又或者對我啦，又或者大家想討論嘅嘢咧，都可以下面留言傾下嘅。咁我哋今日講翻呢支腳架先啦。咁同大家咧講一講呢支腳架嘅 spec 先啦。咁本身佢咧就係可以最高155 cm 嘅。咁如果加高咧就可以去到217 cm 啦。咁亦都係咧，即係佢嘅 payload 咧最重可以去到35 kg。咁啊當然啦，要睇翻你擺上去個頭嘅，即係可以負重係幾多啦。咁但係支腳架就可以負重35 kg 嘅。咁本身支腳咧就3.5 kg 重嘅。咁佢收納嘅 size 就78 cm 啦。咁另外咧最低可以開到支腳咧最闊嗰格咧就可以去到16 cm 矮嘅。咁雖然咧佢高度155 cm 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中間 spreader 咧即係唔係開晒啦，即係佢收翻細啲啦，咁亦都係加埋頭指嘅話咧，其實都係幾高下。好似我咁啦，171 cm 咁，其實都已經高過我噶啦。咁另外咧都有啊，叫做跟一個腳架袋啦。咁但係腳架袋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唔好意思都要咁講啦，都係比較單薄啲嘅。咁如果大家有一啲自己嘅腳架袋咧，咁當然可以替換用啦。咁但係如果咧你用呢個腳架袋咧，就真係要小心碰撞啦。咁啊，佢雖然有加棉嘅，咁但係咧比起即係一般好厚身嗰啲腳架袋咧，佢都係算係比較薄啲嘅。咁但係作為一個附送嘅贈品啦，咁我覺得都算係咁啦。例如個袋咧，嗰塊棉咧係保護隻腳多過個頭指，咁呢樣嘢都係得意嘅諗法，有趣。咁今次咧就佢俾我試咧，就係佢中間嘅 spreader 嘅版本啦。咁仲有隻 ground spreader 嘅，咁就係一個咧就可以喺地下咁啊做翻地質嘅 spreader 啦。咁就可以咧用踩嘅形式咧做個調校。咁呢個咧係比較方便，唔使咧係好似平時咁啦，又要踎低又要擰嚟擰去咧。咁呢樣我幾中意。咁另一個改進就係咧，佢開頭咧就可能係參考咗支掃嘅設計啦，咁啊做咗啲相機腳嘅即係頭嘅設計啦。咁但係我哋試用間咧，其實我哋自己覺得咧，即係做馬蹄腳咧就比較適合 video 嘅。咁同埋呢支腳其實我覺得當然啦，即係你可以影相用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喺即係拍片用嘅方面咧係比較好啲嘅。咁同埋就算你係做翻 video 嘅馬蹄腳都好啦，咁其實影相都唔會話太大嘅問題噶嘛。咁但係對於拍片嘅人嚟講咧，當然做馬蹄腳咧係一個好嘅好處嘅。咁啊同埋咧，即係呢個馬蹄腳大家都見到咧，佢係冇一個平時啲橡膠喺度咧勒住支腳嘅。咁呢樣嘢咧都同大家去睇下咧個係設計係點樣嘅。咁其實呢個馬蹄腳咧係本身咧，即係大家如果用過其他嘅 video 腳咧，都有嚿膠啦，叫做勒住支腳啦，等佢唔好甩啦。咁佢呢個設計咧就係用咗一個強磁嘅設計啦，就一掹咧就可以甩到出嚟啊。咁但係咧你裝翻落去咧，亦都係唔需要任何其他嘅設備幫助咧，亦都可以裝翻馬蹄腳嘅。咁變咗大家如果係即係需要喺啲泥地啦、草地要用翻釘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就咁掹到嗰個馬蹄腳嘅。咁大家知道啦，呢個嘅版本啦，其實係我好早啊就已經攞到工程版去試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會見到咧好多有牌咧，其實都會做呢樣嘢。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咧係佢哋即係如果係國內品牌嚟講咧，佢哋係第一間咧即係做呢一種嘅快開快收嘅設計啦。咁亦都係咧好彩地，即係佢哋都會聽我哋嘅用家意見啦，咁就去作出改進嘅。咁所以咧，今次啊即係叫做有改進版之後咧，咁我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呢支腳咧，我覺得就比較適合啲嘅，即係好過啊！即係我哋即係亂咁介紹啊，跟住咧支腳咧都係未完成咧，咁就會爭咁啲啦。咁本身中間咧，佢頭先有個螺絲位啊，咁你可以咧開閂個螺絲咧，咁變咗咧呢個位咧係隨時可以攞個螺絲位嚟裝一啲雲台仔啦，又或者裝啲配件用。咁廠商本身嘅設計咧，呢個中間 spreader 咧就係可以調校唔同嘅角度啦。咁另外就係咧，其實佢哋就話可以獨立拆出嚟當一個細嘅三腳仔用嘅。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又比較少呢啲情況需要當佢三腳仔啦。咁但係咧，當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咧，都可以透過呢個 spreader 咧做一個三腳仔而使用嘅。
咁本身呢個 Spreader 咧就因為咧即係佢一個咧即係可以調校伸縮嘅角度啦，亦都係咧有3支嘅即係支撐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佢唔啱角度咧，有陣時係比較難入去嘅。咁呢個就係咧我覺得咧可以改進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即係當然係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只要咧你係裝翻嚟正確嘅位置嘅話，咁就可以嘅。但係當然啦，如果佢可以改到咧即係更加順暢、更加流暢咁樣安裝啦，咁大家咧就唔使話太過就角度嘅話，當然就係最好啦。咁當然咧，其實呢支腳咧好方便，可以3個即係快開快收啦。咁啊，大家都會好熟悉啦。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工程版嘅時候點解一路冇介紹咧？就係咧其中一樣原因啦。咁就係因為支腳咧本身啲校位咧仲係好腍啊。咁我都叫佢哋咧做一個調校啦，令到佢緊啲，同埋啲改進咧，咁樣先至會實啲嘅。咁而新版本咧，一來佢改進咗啲校位啦，咁所以就算你全開嘅話咧，扭支腳咧都係會實淨咗啊！咁所以咧呢樣嘢都係咧我之前一路都冇介紹嘅原因啦，希望佢做好之後咧先同大家介紹嘅。咁本身咧即係工程版嘅時候咧，佢就冇一嚿軟膠喺度扣啦。咁當然其實就使用上咧影響不大嘅。咁但係咧新嘅正式版啦，咁佢咧就加翻個軟膠啦，令到大家咧即係比較少情況係夾手啦，又或者係咧即係一啲唔舒服嘅感覺嘅。咁工程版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合金啦，咁啊冇橡膠啦，咁比較硬手啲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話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嘅。咁但係就當然佢做一個即係細心嘅橡膠設計咧，就會係舒服啲啦。咁而新版本咧，佢手抽咧都加入咗橡膠啦。咁大家咧，如果攞支腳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即係唔使揞住手啦，就舒服啲啦，用橡膠。咁本身呢支腳咧係一個75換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啲人咧，佢如果用平頭嘅話，其實佢有個配件咧係幾啱大家用一啲平頭嘅相機頭嘅。咁啊，我可以咧試用俾大家睇下。咁洋葱咧佢轉換平頭咧，咁除咗我當然可以轉換翻相機頭啦，或者油壓頭之外咧，咁其實咧最主要咧係因為佢呢個快嘅落啊係好緊要啊，因為咧有陣時咧即係大家轉換碗頭之後咧，即係大家知啦，用碗頭咧其實要下面咧做個水平嘅。咁但係因為呢個咧佢可以咧係由依度咧做個 lock 咧，咁變咗咧你上面一 lock 咁就已經可以 lock 住做水平個水平位，咁變咗唔使咧下面攞下面扭，咁喺上面咧一拍咁就可以去做到個水平。咁呢支腳咧，其實仲有個中軸嘅配件咧，其實即係比較少喺 video 嘅腳上面見到啦。咁但係咧，佢作出一個嘗試咧都係好嘅。譬如即係支腳升得唔夠高啦，又或者想用中軸諸如此類啦。咁其實佢可以咧加一個中軸嘅配件上去咧。咁只要咧即係伸翻個中軸上嚟咧，咁就可以增加到呢一啲嘅高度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即係如果你真係支腳唔夠高，咁有一個咧即係比較增高嘅一支桿咧，咁變咗大家用腳嘅時候咧，即係靈活性會大啲嘅。咁但係當然咧要唔要買呢個配件咧，就睇翻大家嘅需要啊。因為本身支腳咧都係都幾高嘅。咁但係如果有啲做 event 嘅朋友仔啊，又或者係影相啊，想特別高啲啊，咁咧呢啲中軸可能咧就會可以考慮下啦。咁但係都有個問題嘅，咁就係咧，如果你解鎖晒所有嘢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可以崩晒出嚟嘅。咁佢冇一個好似就冇啦，即係冇一個 kick 咧就頂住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要褪中軸嘅時候咧，就小心咧，就唔好完全褪晒出嚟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影片啦，嘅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啊，對呢支腳或者對呢條片咧有咩意見咧，都可以下面留言傾下嘅。咁呢支腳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個售價啦，亦都佢嘅功能啦，其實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佢本身係75換啦。咁如果大家本身有一啲比較靚嘅頭啦，好嘅頭啦，可以用翻自己嘅頭啦。咁如果你話需要話買佢原裝嘅頭咧，咁就要衡量翻咧夠唔夠你自己用啦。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